Hello，大家好，毛毛。我哋而家喺廣州海珠區，今日咧會帶大家去食一間好多食評大佬都話好食嘅白切扇雞。出發啦，Go！呢度係地鐵2號線江泰路站 C 出口，出嚟之後咧往後邊嘅方向行，左邊有個商場，佢係叫做萬科里。呢個商場咧就有好多嘅連鎖茶飲店，各種檸檬茶、奈雪、霸王茶姬、星巴克。而穿過呢個商場咧，就可以去到南太路、南太批發市場。之前咧，我哋拍攝過南太批發市場，有興趣嘅可以睇翻呢期。呢條路咧係叫做江南大道南。我哋沿住呢個方向行，而喺萬科里對面咧有一間名少食雞專門店，都係竹溪旗下嘅。不過呢度嘅雞咧就會好食過竹溪好多。竹溪咧都係食燒鵝好啲，如果想食雞就嚟呢度食啊，好過去竹溪啊。順便一提，去竹溪咧就千祈唔好點烤乳豬，我有個深刻嘅教訓啊。咁我哋喺呢個路口度左轉，我哋要食嘅店咧轉入去冇幾遠就係㗎啦，就係吳川好未來。以前咧喺城中村入邊環境就好差，所以我一直都未食過嘅。咁依家咧係搬咗新店，我就過嚟試一試啊！呢間店咧就大把食家食過㗎啦，都話好正。不過咧我都係第一次過嚟食，希望名副其實啦。入門口咧就睇到佢嘅名廚斬料檔啦，掛咗成10幾20隻雞喺度，隻隻都好肥大好整齊喎。選材咁睇落去幾好下咯，起碼大細好均勻。呢度咧就係佢新店嘅室內格局，木台都幾多嘅，但唔算密集。我哋坐低先，坐好就睇下餐牌先。咁前邊咧係有啲小炒菜式、香煎菜式，仲有少少煲仔菜嘅，都係50幾蚊到㗎。而海鮮咧就好多係市價，有標價咧就只有深海大蝦，一斤係5到6隻，需要198蚊一斤嘅，有少少貴咯。茶位嘅話咧，最平係4蚊一位，包間咧就6蚊，紙巾就2蚊一包，訂座電話都有啦。後邊咧就佢出名嘅菜式啦，呢個白切扇雞皇148蚊半隻，298蚊一隻。呢隻咧係差少少嘅雞，咁啊平啲，唔好點錯雞啊嚇。吳川菜啊嘛，咁啊比較特色嘅咧就係呢個絲瓜沙螺湯，沙螺咧係一種蛤嚟嘅，唔係田螺嗰種螺喎。仲有呢度出名嘅係呢個吳川撈粉，12蚊半粒，20蚊一粒，38蚊大粒，真係好大粒嘅咯。至於炒菜咧就20幾蚊到30蚊。後邊呢版嘅定價咧就比較實際。好，睇完菜單，我哋去落單咯。順便睇師傅仔嘅刀工得唔得？嗰啲雞選材都係幾靚下，咁行入嚟嗰下咧好誘人，大細均勻，厚薄適中，好期待嘅味道。上菜速度係比較快嘅，一下子就上咗嚟啦。咁最先到達嘅咧係2個調味醬，佢又比較特別嘅，係香油加花生油，再加沙薑，而唔係我哋嘅薑葱醬。香油味咧就比較濃，而且豉油咧係屬於有少少甜嗰種。吳川咧就屬於湛江菜，等我哋見識一下湛江菜嘅威力啦。上菜速度真係好快啊！絲瓜沙螺湯58蚊一粒，2個人份量。絲瓜好多嘅，包起身咧就見到有瘦肉，有沙螺。咁沙螺咧又叫西施舌，咁啊相傳咧就話西施滴咗口水落去就生咗呢隻螺啦，話好鮮甜嘅，屬於廣東特產。湯色咧就唔係好清㗎，入邊仲有蟹仔喎，即係好細隻嘅螃蟹仔。啖湯咧就好鮮甜嘅，沙螺咧亦都夠晒肥，搭配咗豬肉之後咧，成份湯嘅肉味咧係比較濃郁嘅，咁又食得又飲得。唯一可惜嘅咧就係沙螺咧有少少洗得唔係好乾淨，有輕微嘅沙螺，食嗰時要注意一下，咬翻隻牙就唔值咁嘅價錢㗎啦。啖湯係真係可以嘅，而且冇味精味，飲完係唔會頸渴㗎。最後試埋個絲瓜，絲瓜就好清甜啦。咁啊，係滾湯嘅程度唔話太過腍，仲有口感爽嘅嚇。成份湯係滿意嘅，對得住個價錢。吳川撈粉半粒12蚊，
份量嘅話咧，兩個人應該勉強夠食啦，唔算太多嘅，自己因住嚟。粉上面咧係灑咗有芝麻，等我試一試隻油係咩味。韭菜油喎，咁搭配嘅豉油咧係鹹豉油啊，而且比較鹹啊，食嗰陣時一定要撈勻啊，因為佢落得唔係好均勻嘅。睇起身咧係真係比較乾爽嘅，同我哋平時食開嗰種早餐粉咧係有少少唔同。記得自己撈翻勻啦，因為佢啲油咧落埋咗去擠埋一邊啊。我見個豉油有啲鹹，你唔撈勻嘅話咧，個味道就應該比較感人啊。試下先，好薄啊，有少少薄魚子嘅感覺，而且比較乾爽，睇上去真係好似紙。唔單止睇落去乾爽，係食落去都乾爽嘅，乾爽嘅爽啦，同埋有人性嗰種好爽嘅爽口嘅。咁最特別咧係佢個油啊，個油真係好香，同花生油唔同嘅香味。成品撈粉咧係好食㗎，好推薦嗰種。就係個豉油有啲鹹啦，記得一定要撈勻啊，唔撈勻睇咁差好遠啊！試一試唔川菜咯，都幾好食㗎。98蚊嘅下裝騸雞喎，搭配咗雞紅同埋芫茜，咁配嘅醬料咧亦都唔同，係香油、加油同沙薑。成份雞咧睇上去係好金黃㗎。要下裝嘅好處咧就係唔會食到雞胸肉啦，但係 pat pat 位置咧少少肥㗎，個皮下脂肪有啲厚嘅。而靚嘅雞髀位置咧就睇過先知啦。咦呀呀呀呀！不過切得咧就有啲衰啦，我睇下師傅咁勁咁樣啪啪聲，竟然冇切開嘅。經過一番掙扎之後，終於攞隻雞髀肉出嚟啦。咁睇一睇個皮下脂肪係唔多嘅，真係，但係個雞肉入邊咧係分佈咗均勻嘅脂肪嘅，有少少好似雪花雞肉嘅感覺喎。咁雞骨咧有少少紅，但真係好輕微嘅，肯定會比我哋嘅正宗白切雞熟一啲。驚生嘅觀眾咧就可以試一試呢份啦，冇事嘅，好安全嘅。唔單止要好睇嘅，仲要好洗。我試一試個味道得唔得啦？雞咧係好食嘅，就係師傅個手勢咧唔係好得。你睇下，我話連住就算啦，佢仲要搞到啲骨碎晒，搞到寫身好麻煩啊！真係浪費一份咁好嘅雞肉啊！呢份雞咧就好有雞味嘅，咁唔單止雞皮爽滑，雞肉咧因為分佈咗脂肪啊，所以食落去咧好有雞味，而且好滑。咁啊點埋個醬之後咧，因為有香油嘅加持，顯得更加香啊！下之後可以解咗膩喎。咁呢份雞咧，因為屬於大扇雞，所以係會有少少韌嘅，但係呢個韌咧唔係話鞋嗰種韌，雞肉咧依然都係爽滑嘅。但係如果牙口唔係好好嘅觀眾咧，可能就唔係好適合啦，因為真係要少少牙力先咬得開啊！先唔好講雞肉係咪我食過最好嘅，首先呢個刀工咧真係我見過最差㗎啦，每一塊都係咁碎㗎，我成個骨碟咧都冇一個完整嘅骨頭，好艱苦啊！睇下容易慘親人啦。份雞可以，唔知搭配嘅雞紅得唔得咧？好滑，非常之滑，咁做工幾好嘅。氣孔咧就唔多，咁啊厚度咧係有嘅，所以食起身咧口感係比較明顯，而且每一塊咧都咁均勻，睇得出咧唔係話隨便搭嘅，有用心做嘅。份雞肉真係靚嘅，睇住有筋嘅，食落去好爽滑。唯一可惜咧就真係師傅嘅刀工唔得啦，翻去磨下刀啦，搞啲骨插晒落啲肉度喎，浪費晒呢份好雞肉啊！唔好話牙口唔好嘅唔適合啊，粗心大意都唔適合食呢份雞啊！一唔小心咧就瀨嘢㗎啦。埋單。今餐一共係食咗幾多咧？係我老細個撈粉好正喎，用咩油㗎？好香啊！花生油、韭菜，炸香佢，微信收看176元。韭菜花生油。唔知人嚟食都話好正宗喎，仲正宗好食啊！係啊，所以咪話想睇一睇個油咯，原來係花生油加韭菜，正宗吳川嘅做法。我一共呢餐係食咗176蚊嘅。走啦，唔該晒。多謝。咁今餐咧就食完啦，一共咧係使咗176蚊嘅。咁食材同埋個味道咧都好滿意，但係製作手法方面咧都有少少瑕疵嘅。咁啊沙螺洗得唔夠乾淨，仲有少少沙。雞咧又切得唔夠徹底，而且有好多碎骨啦，食起身真係好麻煩。所以總體嚟講咧，最滿意係個撈粉啦。確實係好好食嘅。如果話我再翻嚟食咧，都係會為咗個撈粉嘅啫。因為我個雞嘅性價比咧就唔算好高。咁菜品方面咧就有好大嘅進步空間，但環境方面咧就已經有好大嘅進步㗎啦。
已經係有空調啦、有風扇啦，仲有洗手間。而家過嚟試嘅話咧，已經算係好合適嘅時間啦。因為以後嘅出品咧，究竟係進步抑或退步，我都唔敢打包單㗎。咁今餐食完落嚟咧，我覺得係特別飽嘅，可能係湛江菜嘅油落得比較多，定抑或呢間落得比較多。所以而家我哋一齊去散一散步啊，順便介紹一下江南大道啦。Go！ 依家咧就食完咗，出翻嚟路口，往前行。去到路口之後向左轉。依家行緊嘅咧就係江南大道啦。咁海珠區呢邊咧大部分都係住宅區，所以反而好少騎樓商業街。好在綠化比較足，所以行起身咧都唔算太曬。沿途就有好多食肆，我哋沿住江南大道南繼續行啦。呢邊咧就有好多賣家私家紡嘅店，呢度咧係家居批發嘅，一條龍服務啦。冇騎樓街真係好嘥啊！行到嚟路口呢度咧就見到豬仔記啦。呢間豬仔記咧出名都唔錯㗎，已經開咗成30年，而且咧已經攞咗好多年嘅米芝蓮。如果撞正佢燒鵝新鮮出爐，就真係好正啦，有食神啦。所以如果想嚟食咧，就建議早啲嚟，喺中午嘅11點或者下晝嘅5點，等佢嘅燒鵝出爐。仲有咧，佢嘅鹹豬手都好食㗎。至於黑叉燒咧，就好多人推薦，不過我咧就覺得麻麻地，冇永盛咁好食咯。我哋而家過馬路。即係好多家私城啊，大牌子喺呢邊全部有分店嘅喎。兩邊咧都有好大棟嘅家居批發城嘅，呢邊咧係香港家居，而過咗馬路嘅呢邊咧就係金海馬家居啦。我哋依家咧就沿住呢個方向行，繼續沿住江南大道南行。依家咧就見到好多食肆啦、包鋪啦，靠近居民區啊嘛。不過間間坐唔滿人嘅。呢邊冇江南西嗰度咁熱鬧，生活氣息比較重，邊度都有嘅銀記。呢度仲要做特價添喎，19蚊有粥有粉。呢邊食嘢係抵啲嘅喎，不過都坐唔滿人啦。19蚊有粥有粉，有果條有包鋪，零食店。颱風走咗之後咧，廣州又好熱啦，只不過比夏天嗰陣時咧低幾度咋。呢啲樓價幾錢啊？90方370萬，3房1廳精裝啦。曉園北嘅話咧就158萬，最平咧就水廠宿舍，38方80萬就得啦。而租金方面咧就2000蚊到3000零蚊，1房1廳、3房1廳都有啦。躍進新村3房1廳3300蚊就有啦。躍進新村咧係好有歷史感嘅小區，陣間咧我就帶大家睇一睇啦。我哋繼續往呢個方向行，呢度係曉園路，我哋行到路口呢度向右轉。咁喺左手邊呢，係一個只有6層高嘅樓宇，佢呢係躍進新村，係60年代建成嘅，曾經呢係第二輕工業局嘅職工宿舍。咁睇樓體呢，就知道好有年代感啦，仲有通花嗰種磚牆嘅。陣間呢，我就帶大家入去睇一睇小區。依家仲有好多人住緊㗎，而一樓呢，基本上都係商鋪。而樓嘅外牆咧，亦都有翻新，不過咧暫時未見有加裝電梯。咁我哋繼續往呢個方向行，左邊咧就係躍進新村，雖然已經有重新粉飾過，但係個圍牆咧都睇得出好有年代感。陽台咧亦都係舊式嗰種。而喺右邊咧係而家嘅97中曉園學校，以前咧就係曉園中學。咁曉園中學咧，以前係廣州校風前幾嘅學校，不過咧係倒數嗰停。今日係工作日，學生正常上課。我哋而家咧就往左轉，進入躍進新村。依家小區入邊咧就開咗好多小店嘅，咁唔好睇店仔細細喎，分分鐘咧開咗10幾20年㗎。做街坊生意，好多人支持。呢邊咧就冇粉飾過嘅外牆啦，所以咧睇上去就比較舊啦，係原本應該有嘅陳舊感。開放式小區冇門閘㗎，但呢邊咧就少人住好多。你睇下牆上邊啦、牆下邊啦、牆壁啊，全部都爬咗好多植物㗎。
低樓層嘅咧已經爬滿晒樹仔添啦，再唔管一下，伸埋入間屋度啦，都算係一個好獨特嘅風景線啦。咁唔好睇呢邊嘅樓咧咁舊喎，喺口罩時期之前咧，躍進新村嘅樓價咧飆升到4萬一方㗎，而家都成2萬幾3萬一方㗎。因為佢對口嘅咧係曉園小學，依家曉園小學咧係省一級小學嚟嘅喎，真係好舊啊！呢種配色都好舊啊，都係要爬樓梯嘅喎，真係冇加裝電梯。咁舊社區最大嘅特徵咧，真係大家好中意綠化。綠植好多啊！以前咧就好中意買1樓嘅，就貪佢可以搭到個小花園出嚟㗎。因為係生活區，所以好多老人家咧都會聚集埋一齊，得閒捉下棋啊，傾下偈。呢邊嘅街坊氛圍感咧就好好多。你睇住有個拱門添啊，好精緻生活。而7字位嘅呢間咧仲勁啊，好寫意。呢度咧真係好有舊社區嗰種感覺啊！呢凳咧就咁擺喺樹頭底嘅咋，方便大家坐喺度吹下水啊、傾下偈、捉下棋。行過路過你都可以坐㗎。呢度咧仲保留住原本嘅格局，真係舊不過。轉角就係綠植啊！臨街嘅1樓做咗商店，有啲咧仲用緊木門嘅喎，就應該係冇租出去啦，或者係已經暫時冇人居住。呢邊連橫街呢啲拉嘅鐵索咧都有利用㗎，都仲係晾衫嘅。呢個咧就晾咗衫嘅情景啦。睇完躍進新村，我哋就行翻出嚟喺曉園中學呢度往左轉，依家嘅九頭七中。隔離呢邊咧都舊樓嘅，不過就冇躍進新村咁舊。沿途呢小區圍牆咧全部有壁畫嘅喎，因為呢個小區咧係真係舊，雖然比躍進新村後生少少咯。其實聽個村字都知舊㗎啦，因為啱初期咧仲未有商品房呢個概念，所以起啲樓群咧全部都中意村聲。雖然樓係比較舊，但係配套咧係比較齊嘅。呢度有啲裝飾好靚嘅鋪頭，仲有啲門面好勁嘅小區添啊！大木門喎，有啲霸氣。我哋而家咧就往右轉，進入曉園新村。曉園新村咧就係廣州市首批商品房，格局咧係比較舊嘅。右邊咧係好特色嘅一條樓梯啊，通往3樓嘅。不過2樓咧就安裝咗大門，冇得隨意上去嘅。至於點解，我哋陣間睇埋就知啦。直通3樓，下邊1樓咧全部都係商鋪，咁就冇地方出嚟做樓梯。而家嘅入住率都好高㗎。而左邊嘅呢個樓群咧，2樓係一個平台。以前啲舊樓咧就好中意咁樣，2樓一大個平台，細路仔咧喺嗰度奔跑玩。呢度咧係9層高嘅樓宇，好多咧都加裝咗電梯。外牆咧就算冇粉刷過，都新好多。唔單止小區入邊綠化勁啊，每個單位嘅綠化咧都好勁啊，睇得出各位街坊好中意種嘢啊！你睇2樓成間樹屋咁嘅樣啊！如果現代你種成咁樣，肯定話你破壞樓宇結構。但係嗰個年代嘅人咧，就真係好中意咁樣種嘅喎。每年過完年之後，剩翻最靚嗰1-2盆花咧，留喺度種到下年，咁草草埋埋，草草埋埋，就搞到自己成間樹屋咁樣啦。應該有好多小朋友咧，最後到咗美院㗎，仲堆咗好多石膏像喺度。呢個小區中間咧係個遊樂區域，有艇啦，有各種健身項目，仲有個水池假山。不過依家咧為咗方便管理同埋安全咧，就已經冇放水㗎啦，就得翻座假山喺度。細個嗰時咧就好多細路仔中意喺度玩爬假山，但係真係好大，比而家呢豪華小區規模唔細好多㗎咋。好多老人家咧而家就喺呢個康樂園入邊做運動，啱好喺度加裝緊電梯，我哋睇睇而家點加裝嘅。其一般咧高層嘅住戶夾份加裝嘅，1、2樓嘅咧就唔使分攤。咁係喺樓宇外邊咧劃定個區域做電梯槽，咁啊晾少少出嚟咯，佔用少少嘅走廊位置。唔係好大呢種電梯嚟嘅，但係都夠3-4個人坐咯，咁啊方便咗好多嘅，而且租金咧可以叫翻高啲。佢而家加裝嘅呢種梯咧，其實好過啱先睇到嗰種觀光梯啊，順透明嗰種啊，嗰種容易壞啲嘅，呢種會比較襟用啲。
舊社區咧就多啲地方寫標語嘅，環境清新嚟自衞生喎，都市繁榮嚟自文明，係咪好押韻咧？不過呢個社區真係好大㗎。其實諗諗下，以前大家鄰里關係真係緊密好多㗎。我哋睇樓嗰啲牌啊，真係舊得可怕。啲棟數啊，或者入邊有啲咩公司啊，嗰種質地已經舊到啊。同類嘅應該要博物館先睇到啦。啱先路過睇到仲有好多好舊㗎。哇！呢間竹林小屋鐵門啊，應該係租俾外來人員住嘅。羨慕喎！以前呢個小區啲人好正喎，咁巨型嘅假山垂滑梯。嗰陣時咧，肯定下邊呢度沙地，大把人喺度咁樣滑落嚟啦。而家肯定荒廢咗啦，因為都堆滿晒磚頭啦。好過癮啊！獨特嘅風景線啊，睇一樓基本上公共區域都係被佔用的。哇！仲有竹林小房、綠植小屋，各有唔同嘅風格。住戶真係非常多，仲係好熱鬧嘅一個社區。社區舊咧，雖然樓齡就比較大，但係都有個好處嘅，就係配套比較齊全，商場啊、食肆、購物、消費全部齊全，仲有老年大學添啊！咁附近咧亦都有幾個養老中心嘅，因為呢邊咧係老年人居住，帶入去學校啲人一啲都唔老嘅。咁我哋而家就轉翻出去江南大道南，配套真係齊全咧，連校服部都喺度啊！海珠校服服務部，好耐都冇試過咁樣買校服啦，好過癮啊！依家逛完咗老嘅居民區，就行翻出嚟江南大道南啦，繼續往呢個方向行。出翻嚟之後，咪嘈咗好多咧。小區入邊係咪相對安靜唔少？而家冇騎樓行喺度咧，真係熱好多喎。呢種咁嘅鐵欄咧，全部都係而家先加嘅。仲有好多一樓商鋪喺度經營緊嘅，都好熱鬧㗎。綠化真係好多。我哋繼續向前行。不過都係做雜貨嘅好俗啲，做食肆嘅咧好多都做唔落去。好似呢間白仔啊，佢以前有開拉腸店㗎，係我見過最特別嘅一間白仔啦。不過而家都執咗咯。咁行到嚟呢度咧係曉園北路，咁曉園北路入邊咧都有好多老舊嘅店嘅。我哋咧就帶大家去逛一逛啦。就喺路口呢度咧，就有一間好舊嘅小食鋪啦。而家咧仲開緊嘅。咁啊前店咧係做商店，後店咧就做住宅。呢邊啲樓咧都係得6層高㗎咋，一樓全部都係商鋪。可能以前啲舊樓咧就管得冇咁嚴，只要肯動個牌出嚟做生意咧，就可以做生意㗎啦。老人家嘅日常活動捉棋，我呢邊配套咧就冇咁完善，全靠大家自覺擔凳仔啊頭位啦。但係真係好歡樂咯〜以前嘅單車維修好，而家咧都要轉行維修埋電動車啦，與時並進啦。不過都係揾呢口飯食啫。仲有呢種水族館商行，呢間好耐啦，呢度唔成行成市，佢都堅持喺度開嘅。前面呢間百富路水牛奶咧都好耐啦，唔知仲有冇營業咧？而家咧係關咗門嘅。沿途仲有手機維護嘅店啦，賣煙酒㗎啦，仲有好多酒鬼賣水果，榴蓮19個8，大西瓜啊，仲有好多提子，16蚊一斤啊，好大粒青提。如果再行入去咧，就係小港市場啦。不過我哋行到呢度為止啦，轉翻出去。路口呢度咧有間盛源美食，都好耐啦，好多街坊幫襯。我哋而家咧就行翻出路口。呢棟樓真係好有歷史，好有年代感啊！爛窗爛門都依然好多人堅持住喺度啊！而且都係有種綠植㗎，生活再困難都要俾自己放鬆一下。你而家咧就行翻出嚟江南大道南啦，喺路口呢度咧有間家政服務部，以前招工人姐姐啊、月嫂啊就係咁招㗎啦。差唔多行到嚟江南大道南個盡頭啦，咁依家嘅對面咧係省口腔醫院。而喺我哋嘅呢邊咧，就係廣醫醫院，以前叫做河南醫院。再前面行咧，就係昌崗地鐵站。行到嚟昌崗路十字路口，對面嘅係達標國際中心同埋博魯大酒店。依家咧係叫做柏麗酒店嘅。之前呢期影片咧都詳細介紹過佢哋嘅房價同環境，仲有佢哋互相鬥法嘅故事。今期咧就唔過多介紹啦。有興趣嘅可以睇翻呢期。依家嘅房價咧，大概係呢個價格。咁喺昌崗東路呢個方向行落去咧，
就會去到細江路。咁成條細江路咧都有好多好嘢食㗎。啱啱提到嗰期影片咧，都食咗好多間㗎。要去細江路食嘢嘅，就可以喺昌江站 B 出口度出嚟。呢個咧就係昌江站 B 出口啦，非常近，就喺廣醫醫院嘅隔離。咁喺呢邊食嘢咧，最推薦嘅係迎豐嘅牛腩同埋豬手，不過有2間店喎，千祈唔好去錯店啊！咁細江呢邊嘅嘢食咧就唔過多介紹啦。咁想詳細了解嘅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嘅影片。今日影片咧就到呢度，最後個影片想食地道粵菜咧就關注我頻道，點個 like 翻去俾朋友仔，下期見啦！